各位新粉大家好，歡迎收睇新仔好生活，我係新仔，每日為你爆響口，睇通透。睇片之前記得先撳訂閱，多謝各位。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新仔。今日政壇傳嚟一個震撼彈，亦都係一個令人好傷感嘅消息。曾經為極人神做過政務司司長，亦曾經身陷官司，成為階下囚嘅肥龍許仕仁，今日下午響東區醫院因病離世，享年77歲。講起許仕仁，大家對佢嘅印象可能好極端。有人記得佢係嗰個同曾蔭權、任志剛一齊打大鱷嘅鐵三角之一，亦有人記得佢係嗰個因為貪污案坐監、晚年破產嘅落難高官。佢嘅一生簡直就係香港政壇大時代嘅縮影，有光輝，有黑暗，亦有遺憾。今日新仔就同大家詳細回顧一下呢位傳奇人物嘅一生。未訂閱嘅朋友記得撳個訂閱掣，開埋個鐘仔，唔好錯過我哋最詳盡嘅人物誌。首先講下許仕仁離世嘅消息。根據政界消息指，許仕仁響今日2月1號下晝響東區尤德夫人邊打素醫院病逝。據聞佢早前已經入咗深切治療部一段時間。有見過佢嘅朋友話，佢出獄之後，其實身形一度回復翻以前肥龍嘅圓潤，依然中意着大褸出街。雖然佢晚年因為破產，生活冇以前咁奢華，但係佢對食對享受嘅追求似乎一直都冇變過。許仕仁嘅一生可以話係典型嘅精英故事。但結局卻令人惋惜。佢1948年出世，讀皇仁書院之後入港大。1970年加入政府做 AO 政務主任，因為轉數快、計仔多，而且極有謀略，眼光亦都非常之好。如果要數佢政途最光輝嘅一頁，絕對係1998年嘅亞洲金融風暴。當時金融大鱷索羅斯衝擊港元，香港經濟岌岌可危。當時做財經事務局局長嘅許仕仁，聯同財爺曾蔭權、金管局總裁任志剛，組成鐵三角，佢哋做咗一個好大膽嘅決定，就係動用過千億外匯儲備入市，狂掃港股。大家要明白，響嗰個奉行自由市場嘅年代，政府入市干預係好大件事，隨時被人話破壞自由經濟。但係許仕仁佢哋頂住壓力，最終成功擊退大鱷，保住咗香港嘅金融體系。之後佢哋仲成立咗盈富基金，將買入嘅港股有序咁賣翻出去。呢個絕世好戰略，據講就係出自許仕仁嘅手筆。呢一役令佢聲名大噪，成為香港嘅救市英雄。2005年，曾蔭權做特首，第一時間就諗起呢位舊戰友，邀請佢重返政府做政務司司長。當時許仕仁其實已經離開咗政府，響新鴻基旗下嘅九巴做董事，但係為咗幫老友呢，佢決定再次踏入熱廚房。可惜成也蕭何，敗也蕭何。許仕仁嘅悲劇正正係源於佢同大地產商之間嘅關係，同埋佢嗰種揮霍無度嘅生活方式。許仕仁識食識嘆係公開嘅秘密。佢有個花名叫肥龍，唔單止係因為身形，仲因為佢係一條富貴龍。當年單案件審訊嗰陣，爆出咗好多令人咋舌嘅細節。主控官曾經踢爆許仕仁試過響香格里拉嘅法國餐廳 Petrus 一餐飯食咗21萬，21萬啊，係當時唔係一個細數目。佢去倫敦住酒店住成15萬一晚，除咗食，佢仲有好多燒錢嘅嗜好。佢中意養馬，試過買貴價紅蘿蔔同草去餵外區，5年養馬費已經330萬。佢中意聽歌劇，幾年之內花咗200幾萬買黑膠唱片。佢中意飲紅酒，珍藏嘅每支酒都價值不菲。佢甚至會每日提款1萬蚊現金嚟使，花錢如流水。最爆嘅係佢仲有一個上海紅顏知己叫沈莉娜。許仕仁對呢位紅顏知己亦都非常豪爽，送樓、送跑車、送名牌手袋，總共送咗成850萬俾佢。以佢嘅人工，就算做司長，月薪幾十萬，都根本支撐唔到呢種帝王級嘅享受。於是佢就開始踩過界。2008年，廉政公署收到一封匿名信，舉報許仕仁入住新地嘅禮頓山豪宅，但冇交租。廉署一查之下，發現案中有案，牽涉嘅金額越嚟越大，人物越嚟越猛料。經過4年嘅調查，廉署響2012年採取行動，拘捕咗許仕仁、新鴻基、郭氏兄弟、郭炳江、郭炳聯同埋中間人陳巨源、關鴻生。呢單案當時轟動全城，被稱為世紀貪污案。案情指許仕仁響做積金局行政總監同埋做政務司司長期間，收受新地提供嘅利益，包括免租住豪宅、顧問費尾數同埋冇抵押貸款，總數幾千萬，作為回報俾佢做新鴻基響政府內部嘅耳目。響西九文化區馬灣珀麗灣 D 項目上邊呢，俾新鴻基着數。單案審咗好耐，去到2014年終於判刑。許仕仁被裁定5項罪名成立，
包括借公職作出不當行為、串謀向公職人員提供利益等等，判監7年半，係同案被告入邊判得最重嘅。法官當時話，許仕仁身為政務司司長，係一人之下萬人之上，但係佢竟然為咗維持自己嘅奢華生活而貪污，嚴重打擊咗市民對政府嘅信心。許仕仁入獄之後遭遇亦都好慘，因為佢欠債太多，先後被幾間銀行同財務公司追債，欠債總額超過7400萬。結果喺2013年，高院頒令佢破產，佢嗰啲珍藏嘅黑膠碟、紅酒、名畫，通通都要攞去拍賣抵債，連政府每個月8萬蚊嘅長俸都冇埋，由一個風光無限嘅高官變成一無所有嘅階下囚，呢份落差真係大到難以想象。2019年12月，許仕仁刑滿出獄，當日好多記者響赤柱監獄外面等，佢行出嚟嗰陣，滿頭白髮，身形瘦咗好多。再唔係以前個肥龍，佢冇回應記者提問，坐車去咗北角一個私人屋苑，而唔係以前住開嘅跑馬地豪宅。出獄之後呢幾年，許仕仁都好低調，甚少公開露面，直到今日傳出佢離世嘅消息。回顧許仕仁呢一生呢，新仔覺得真係好複雜。響公務上面，佢絕對係一個好有能力嘅官員，佢嘅智慧，佢嘅手腕，為香港解決過好多難題，尤其係打大鱷嗰一役，如果冇佢，香港嘅經濟可能已經死咗。好多同佢共事過嘅人都話佢真係好聰明，而且轉數又高又快。但係響私德方面呢，佢卻徹底失敗。佢控制唔到自己慾望，結果呢泥足深陷，用權力去換取金錢，最終呢身敗名裂。佢嘅故事教訓我哋，無論幾有才華都好，如果冇道德底線，如果貪念太重，最終都係會自食其果。有人話許仕仁係其情可憫，其行可誅。佢係一個悲劇人物，亦係一個時代嘅警示。佢代表咗香港某一類精英，能力超群，品味高尚，但係響金錢同權力嘅誘惑面前呢，始終把持唔住。佢雖然走咗，但係佢留低嘅影響依然響度。大家會記得佢打大鱷嘅英姿，亦會記得佢戴住手扣上庭嘅唏噓。佢嘅離世，標誌住香港政壇一個充滿色彩，亦充滿爭議嘅篇章正式畫上句號。最後，新仔想問下大家，你對許仕仁有咩評價？你會記住佢係救市英雄定係貪污司長？歡迎響下面留言講出你嘅睇法。記得撳個訂閱掣，俾個 like，分享呢條片俾你身邊嘅朋友，特別係對香港政壇歷史有興趣嘅朋友。我係新仔，我哋下一條片見，拜拜。好啦，單料就講到呢度。如果覺得新仔分析得唔錯，記得撳個 like、留言同埋分享出去。最緊要係訂閱新仔好生活頻道。你嘅每一個支持都係我哋最大動力，多謝晒。